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全民槍戰啊！咁我哋終於升到係藍牌啦！哇，等咗幾多萬年啦，真係哇都唔知玩咗幾耐。咁呢個仗都唔係玩得好耐，都有42呢，還可以啦。咁廢話唔多啦，即刻打下牌玩下先啦。咁就好似呢，就睇下諗下先啊，冇嘢。咁就其實大家未知道我新銳4啦，不過講多次啦。咁終於升到新銳4啦，咁唔知幾時先可以去到老兵呢？希望快啲啦。咁就我哋咧要排位益得啦。咁就今日打牌嘅，咁就一開始就爆破啦。咁照舊啦，一樣都係揸我哋嘅黑暗騎士嘅。咁就黑暗騎士有幾勁，我諗大家知道。雖然得4呢咁大把，咁啊一開始先嚟一個網卡拎唔到啲槍出嚟啦。咁就可以先匿埋。咁我唔會歸點散嘅，我只係為咗避開狙擊手嘅啫喺度。咁樣安全少少啊嘛，有隊友嘅護送。哎呀，俾人搶咗可惡，不過算啦，一定俾佢搶到噶啦。咁就我攞一落去先啦。OK，PP2000勁啊！哇，好似死咗人喎。我哋 check 一 check 先啦，但我係真係未死人嘅。哎呀，可惡啊！唉，見到隊友就踢下啦。哇！最後乜都冇做，已經俾人落垃圾。好嘢，殺到一個。咁就黑棋幾好爆頭嘅，不過有一個弱點就係唔知點解一遠距離就要玩點射啦，就唔可以玩一路連射嘅。咁其實其他 AK 都勉強做到遠距離嘅連射嘅，不過唔知點解呢一把呢就連中距離都要點射。不過爆頭率都幾高下嘅，好好打添啦。死啦你條契啊！唉，拜拜啦。咁就呢個奇洞我就咁死咗啦，但係呢。哇！頂！哇！死啊！可惡啊！卡住咗自己啊！哦，屋企呢條友都唔方勁啦，白痴咗啦！啱先嗰下，如果唔係應該殺到晒佢哋兩個嘅，冇辦法啦，係咪？咁就應該輸㗎啦。不過唔緊要啦，呢個人話唔定有啲希望嘅。係啦，有炸彈啦。OK，同你講一講，交代下先。咁我諗大家知道咩地方㗎啦。唔係啊嘛，咁快就死咗，咁有趣嘅咩？黃金 M82嗰條友，喂，佢又真係，哇呢條友屈機喎，同佢講寫到 A 咧，佢竟然係咁行，我真係想踢佢啦！如果再有下一次就踢佢。咁就其實俾啲機會人嘅應該，不過算啦。咁我哋而家衝啦，咁步出去梗係要衝㗎啦。哇！好激烈！哇，大佬死啦你！哇，有冇啊？搞錯，俾人執雞！哇，黐線，呢條友真係狗嚟嘅喎，根本係狗。不過冇辦法啦，始終人哋我係唔應該侮辱狗呢個字嘅，咁就係啦，千祈唔好侮辱狗啊，因為狗係一件好好嘅動物嚟嘅，唔可以侮辱佢。咁就有啲諷刺成分啦。不過我可以殺掛機。人呢？死啊你！哎呀，歪炮！死啊你條契！哦，你老闆俾人偷，唉冇辦法，越嚟越差打得，唉要踢人啦！睇下咁快又要輸啦，唉有冇機會反勝都成問題，即係班隊友有少少弱地。哎呀，俾人搶咗，我被搶啦！耶！殺咗執炸彈嗰個，咁我可以喺度守住啦。咁我先歸一歸先。哇！鬧！
有冇啊？不過好彩呢條友死咗，因為呢條友幾恐怖啊！咁就睇下個炸彈會唔會有人過嚟啦，咁我就會射佢啦。咁就唔理啦，我都想去隊友嗰邊啊！而家行緊咯，人呢？哎呀！有時黑棋手殘，好殺到，總算勉強拉到。咁揸死棋啊，一黑棋唔係好穩啊，我覺得。咁就哇頂佢，好危險啊！啱先嗰下差啲死啦，我估佢會跟蹤過嚟嘅。哇頂佢個肺啊！死咗你，仲唔死？哎呀，你老味啊！死咗你，又唔死喎！拜拜啦你，反勝嘅機會嚟啦！咁就呢條友，喂人呢？想偷，死啦你！死棋咁都打贏你死棋啊！狗啊！咁就終於有機會可以報仇啦！咁就好感動啦！今次呢個戲劇性反勝嘅一個排位，咁就盡咗力啦！至少，哇領你啊！好彩我又早有準備，死啦你！拜拜。咁其實掟手榴彈係有戰術嘅，咁我遲啲可能會拍下教學啦。嗱，射死你先！哇，加特林機槍仲要無敵時間咁差耐，咁你死啦！啊，可惡啊！唉，俾佢爆頭。哇，唔係最後因為呢個人而死啩？同佢講小一小心先，唔係嘅話好大鑊。睇下個心字。Yes 贏咗，打完就贏咗啦。咁就可惜啦，睇唔到隊友點殺佢啦。不過今場都打得唔錯嘅，咁就係啦 MVP 啦。咁就戲劇性咁反勝啊！咁就今日嘅時間差唔多啦。咁中意我影片記得俾個 like 同埋訂閱我啦。咁就拜拜。